阿媽又整咩可以食啊？整個電薄餐嚟食下。上個星期同啲姊妹飲早茶，食得覺得幾好食嘅。今日咧整個俾你試下。食個好嘢食，仲記得我？係啊，今日整兩個口味俾你食，一個花生芝麻椰蓉肯嘅，一個香蕉嘅。粉咧就好簡單嘅，一包粉同白糖同開水開就得噶啦。哇，不得掂啦，口味都要整兩種啊！係啊，先做肯炒花生。炒花生咧，我中意放啲鹽落去炒，咁樣佢冇咁易燶嘅。放埋花生落去炒，花生就得咗啦。你睇炒到佢微微黃啊嗱。炒芝麻，用中細火嚟炒芝麻，唔好太大火，好易燶噶。芝麻好快啊，微微金黃就得噶啦。嗱，得咗啦。啲花生咧攤到仲有微微熱咧，你就開始退衣，咁啊快啲嘅。哇，真係粒粒都好受熱均勻。係㗎係㗎，你攞鹽去炒佢就絕對唔燶㗎。將花生打碎，翻兩下得㗎啦。而家開始調肯，我哋用咗30克嘅芝麻，60克嘅花生碎，40克嘅白砂糖，加20克椰蓉。食椰蓉就要食呢個配料表好乾淨嘅，淨係得椰蓉嘅。咁樣食起身嚟咧，我哋又放心啲。係啊，而且好香啊。係啊，將啲杏撈勻先。而家開始開粉，我就懶懶地㗎，我用呢個調好咗嘅薄餐專用粉。配料表淨係得大米粉、食用定粉。哦，已經調好咗就方便啲。係啊，呢度一包粉200克，加20克白砂糖，220克水，攪勻佢。而家開始煎薄餐，熱鑊冷油。放粉嗰陣時就要調中細火，嗱個邊度有啲微微啲好似熟咁樣，我哋就要翻佢轉嚟啦。一翻佢轉嚟就要將佢撐開啦，薄撐就咁要撐開嚟啦。要反轉面佢，兩邊都撐下佢，撐薄啲又好食啲。煎到佢嗱，攞個鏟咧咁樣撳佢反彈啦，就熟咗啦。我呢度微微鼓起身嚇。係啊，得咗啦。趁熱就要放啲肯落去，咁樣先好食噶。自己整嘅放多啲肯去，快煎，堅格抵食。不計成本啊！你同我捉住佢，唔係佢燙嘅走啊，嗰啲嗱咁樣捲起嚟，開始切佢。有模有樣喎。係啊，即係流晒出嚟啊！而家剩低啲粉，我哋整第二個口味，即係香蕉。哦，呢個啊好香噶喎！哎呀，我個孫仔特別中意食香蕉。啲香蕉我哋揉一揉佢，揉爛咗以後先放落啲漿嗰度，揉到咁樣唔使揉太爛嘅。將佢撈均勻，放啲漿落去先。咁就有香蕉嘅漿。係啊，反佢轉嚟。嗱，咁樣呢個咧就唔使撐得咁薄嘅，因為唔使捲肯嘅。煎到佢咁樣，嗱有回彈嘅，咁啊熟咗啦。都係呢個位置微微鼓起身嚇。係啊，嗱，好嘅好嘅。香蕉咧唔使放肯，就咁直接捲就得㗎。再放啲餡落去得唔得啫？得嘅，你中意咪放啲咯。將佢自己口味嚟喎。呢個頭尾尾啊，俾我而家解決咗佢先啦。甜薄叉做好咗啦，試翻嚿先。做咗2個口味喎，仲要。好嘅啦，做早餐冇得傾。哦，真係好靚喎，餡又多，皮脆，內嫩。好食。